嘅立法會議員，佢急市民所急出聲，反而就俾各大嘅媒體話要搣柴，跟住俾啲政黨邊緣化，三朝元老出聲都俾人吉，咁嗰啲新人仲出咩聲啫？跟住李慧瓊呢就話呢組隊去北大人嗰度學習，其實我都唔明佢學咩習，即係而家我哋香港一國兩制，我哋係要代議士嚟監督政府噶嘛，唔係要你哋淨係出糧噶嘛，大佬全部都唔立會冇聲音出糧，咁所以今日呢，我就講多幾句，我哋就要停播噶啦，因為冇辦法啊，即係我喺內地啊，喺新會啊，咁個數據可能係支持唔到我呢個直播，咁即係我淨係想大家深刻反省，如果呢單嘢陳家佩唔係新民黨，係何君堯逆線行車，你估佢會受到啲乜嘢嘅待遇？你就係咁睇，其實成個立法會就係忌才，成個香港政府就係忌才。所以喺2027年，大家見到特首選舉，我哋希望呢，用市民嘅聲音去表達，你究竟係想要啲乜嘢嘅特首係幫到我哋香港嘅。咁所以我希望呢，就係立法會呢，即係呢一種風氣呢，好唔要得。即係我哋即係其實我哋敢憤不敢言，好多嘅香港市民敢怒不敢言，邊個仲同佢哋出聲係嘛？我成日都話啦，喂，我直播成日都講啲遊山玩水開心嘢俾大家正能量。咁但係今日點解我仲要講呢啲嘢呢？就係因為我哋覺得呢個社會好唔公平啊嘛，呢個制度係嘛？咁喺呢件事呢，我希望大家留言，你同我一齊表白下，究竟呢件事喺立法會調翻轉頭何君堯大鑊啦係嘛？我哋點解啲油價咁貴冇人出聲？點解我哋啲基層市民去睇醫生係加咗幾倍，而冇人去發聲？而發聲嗰個何君堯都已經係俾第一大黨嘅民記係喝住。喂，老實講，我哋唔係撈政治嘅啊，我哋 YouTube 直播又冇廣告嘅，純粹係分享一啲呢好多網友俾我嘅意見，就係好多我哋嘅網友呢係即係年紀比較大呢，佢去睇醫生呢，真係變咗佢一個家庭嘅好大嘅負擔啊！因為你去睇醫生個藥費貴咗好多，好多長期病患者佢要覆診。即係我哋今日呢個直播嘅主題呢，就係話，喂，急市民所急，醫療設備係俾市民呢係一個呢福利呢，係一個低價嘅價錢，你可以享有呢個醫療嘅設備。咁但係點解香港而家係貴咗咁多呢？所以呢一點呢，我希望我哋嘅網友呢，你留言寫喺度，究竟真真正正呢，而家你去睇醫生面對一啲咩困難？你寫低咗之後，希望我哋有相關部門睇到你嘅留言，從而呢從善如流去改良、改善、改進一下。咁即係有啲人就話，喂，譬如立法呢個急症室，你睇醫生就加咗錢啊，因為如果你唔加錢會排好耐啊，所以呢就杜絕啲人濫用急症室啊咁。咁但係你好多啲專科，你睇得專科，梗係有事先睇專科啦，係嘛？咁所以你唔會冇事真係睇專科噶嘛？但係專科你貴咗咁多喎，80蚊變咗250蚊喎，啲藥又加咗喎。咁所以喺呢件事上邊咧，希望咧廣大嘅網友咧，你喺我哋呢條片下邊留言。咁今日咧，因為我嘅數據咧係支援唔到咧，我播咁耐啊，可能我個 plan 咧係即係唔係話可以有幾多 G 啊，所以我今日咧喺新會嘅直播咧，我哋就講住咁多先。咁咧，我聽晚翻到香港咧，就再同大家直播啊！因為我今日咧就出席咗一啲咧哇好多嘅企業咧係為中國人爭光。我見到咧，作為一啲企業可以出海，同埋咧以中國人為自豪嘅一個企業咧，哇！真係咁巴閉咧，我真係大開眼界。本來今日想分享啲開心嘢，咁但係因為見到咧，即係香港嗰個情況係好奇怪，即係希望喺呢件事上邊呢，我哋正視一下個問題啊！立法會唔係俾你班友坐喺度個月出10幾20萬糧，唔係俾你哋周圍呢就去呢粉飾太平，個呢就互相呢官官相衛，唔係嘅。我哋係希望個社會更加好，
充滿愛同埋啲市民嘅生活質素係可以提升，包括你有個低廉嘅醫療費嘅機制好啦，今日呢直播住咁多先啦，聽晚再同大家見面啦我而家架車叉緊電啦